我就心心眼咧見到 Rex 3、2、1，觀眾睇得就瞓。嗰個係咪好學生啊？好學生啊，好非常之勤力啊！真係。唯有係勤力啦，好多謝 Rex 咯，將勤補拙，係將勤補拙啦。同埋即係其實之前咧，咁我成件事我就問阿 Rex，即係可唔可以有冇啲拳館介紹俾我學打拳啊咁樣。咁阿 Rex 咧即係又唔係即刻覆我喎，咁隔咗一陣就覆我啦。不如咁啦，我教你啦。我唯一人生啊，就係得同一個人咧係打嘅 sparring 即係練對打練習實戰嘅練習。我就係同阿 Rex 對打嘅啫，未同過其他人對打，咁所以係全部只係得挫敗感咯。錯係啊，打唔贏佢係咪你？冇可能，唔係，但係我真係親身即係 POV 感覺過咧，阿 Rex 係突然間喺我眼前消失咗咯，即係真係突然間有個 footwork，咦，去咗我呢邊嚇咁啊！即係入室弟子啊，算唔算收佢做徒弟㗎啦？咁又我自己啊驚喎，徒弟徒弟啊！親自教嘅。學生係學生即係學生啫，徒弟稱唔上。但係咧，之前有優先場咧，有另外一位拳王咧，咁佢睇完之後咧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喂，好似阿 Rex 佢啲動作咁啊！咁我哋係阿 Raymond 有講啊，係啊，我心裏面嚇，係啊，睇你頭一出嚟咧，即係轉幾下腰打，好似阿 Rex 啪嗰個密度咁樣，咁我就好得真傳啊係嘛？唔可以話真傳，唔好話真傳。其實咧，即係點樣都係心虛嘅，即係因為咁講真咧，你話我練咗個年幾兩年咧，點可能係即係真係去到好職業啊？希見到阿老公即係咁開心，但係你自己有冇興趣跟埋一齊學？有冇喺屋企切磋？唔係，我都有，係啊，佢幫我買咗個粉紅色㗎，好靚㗎。隻手未啊？隻手從來冇插過個拳。有。試嗰陣時。唔係啊，你叫我試下打嗰啲靶咧，我喺屋企，佢唔知叫我咩啊？揸嗰啲 pad 1 2。1 2。係打啲 pad 1。我喺屋企又話，你都唔記得嘅。其實唔係，我記得好似係打咗幾下之後，佢哇好痛啊，唔玩啦。唔係好攰啊，即係我玩咗可能1分鐘。1分鐘㗎咋？哇，好攰啊，唔得啊咁樣，跟住我就放棄咗啦。真係好攰㗎。打真人好玩啲啊！我已經打佢㗎啦，唔係即係唔用個 pad，哦，即係直接打佢，直接打佢就會好玩啲啊！你中意睇呢啲嘅咩？原來係啊，好力㗎我呢啲人好血腥嘅。即係你哋有冇呢啲情緒？係啊。我係冇嘅，我冇嘅。冇嘅，我哋呢啲即係唔還手嘅，我哋呢啲。但係你瞓覺成日打我㗎喎。又爆呢啲嘢。又爆呢啲，唔係因為瞓覺有陣時拍開嗰排拍開動作。太投入啊！因為佢成日拍動作，佢真係喺個夢度都做緊嗰啲動作，但係弊就係弊在我瞓喺佢隔離啊嘛，我成日中佢嗰啲腳啊、踭啊、膝撞啊，我成日中㗎，係啊。無場力好慘喎。我會話翻俾佢知嘅第二朝，但係我真係一個好老婆咯，即係半夜3更咁樣食咗幾拳咧，我只不過係忍佢。第二朝先話，其實你琴晚咧，你係咪發夢練緊動作啊？佢係啊，跟住你琴日打到我啊！對唔住，佢第二朝會同我講翻對唔住嘅，但係我唔會整醒佢咯。試過幾多次啊？呢啲咁嘅情況。好多次啊！咪打嗰唔係我嚟嘅，其實瞓咗覺唔係我都有㗎。 Rex 都有啊，Rex 都有，都會㗎。咁大鑊啲喎！係啊，唔係我 Rex 好大鑊。因為我平瞓嘅，我唔會側瞓嘅，所以我唔會打到佢。但係我都會喐，係啦，可能批到踭啊咁樣，係啊，佢都會話我㗎。算咯，心理平衡嘅。嘅合作，會唔會都揾佢拍下戲、下傳下？揾阿 Rex。係啊。咁啊。做人哋教練。咁我覺得即係其實如果阿 Rex 肯拍，就好多人會邀請啦，係咪？即係呢一種即係外邊好溫柔、好斯文，但係一上到擂台變咗第二個人咁樣喎，即係其實係好勁㗎。你有冇興趣啊？我好驚啊！好驚，斯文，好驚啊！打拳。到電影首映咧，你今日係咪更加感動啊？終於等到。感動啊！即係好似即係見到嗰啲演員咧。因為呢幾年其實我一直喺度搞緊個戲啦，即係尤其是呢1年半載係咁搞啊。其實我成日睇嗰啲片啊，要剪㗎嘛。咁頭先見翻嗰啲演員咧，好似好熟咁樣啊。但係人哋就有少少生疏，因為幾年冇見我㗎啦嘛。但係我就成日睇住佢嘛，要剪片咁樣咯。咁啊都好開心咯，即係好似頭先見到每一個台前幕後嘅人都握下手啊，好似係終於都對人哋有個交代咁咯。刀波係最唔認得，因為刀波而家之前係 Jack Lotto rapper 咁啊，頭先係好斯文咁樣企咗喺度，我呢邊位啊？咁我而家大個咗啦咁樣。票房好可以報答觀眾。會唔會啊？你都要諗定。係啊，
大福利，大福利。我哋交俾朱康啦，即係再一次。通常呢啲都係交俾朱康嘅。係啊，由長島開始講到而家啦。朱康係好中意，係啊。佢而家唔喺度屈，佢好中意着，佢中意着肉色泳褲㗎。係。興趣減下肥啊，為咗健康着。係啊，我其實減咗都幾耐下，無奈咧係有時真係忍唔到。係忍唔到口定？忍唔到口啊！係咪又話唔食肥豬肉，轉頭又整呢啲梅菜扣肉，啊又話唔食燒臘，一淨係整隻燒鵝。有時我覺得唔好咁辛苦啦，盡量減到就減啦，係咪？朝早食清淡啲啦。朝早我真係朝早都食腐乳送呢個麥皮，間中有時食下多士咁咯。炸多士。係啦，唔係，就咁嘅麵包啊咁樣咯，跟住。晏晝會唔會食多啲，或者夜晚即係好難？係咯，尤其是晏晝嗰餐啊，無所事事咁咪有。梅菜扣肉。係咯，仲要炒底先好食。但會唔會都試下做運動嗰啲㗎？有時運動，我有試過啊，換晒衫，着晒短褲落去樓下諗住行，跟住一落樓下。見到看更，大家傾咗一陣，傾咗個幾鐘頭就翻嚟啦。咁我老婆話：你跑完翻嚟？我係啊，最後喺門口喐多一陣先，跟住有鎖匙都唔自己就唔開，要撳鐘啊！叮當咁樣。我話係啦。而家你幾多磅？我都唔係好重啫，260零啦。係啦，我諗住。人生最重嘅時候。人生嘅巔峰。人生嘅巔峰係幾時？個重量係嘛？400。唔係有280到啦。而家其實都減咗啲㗎啦，係啦。你見我都雀躍咗，個人成個人都開心啲。票房我講話香港起碼3000萬。係嘛？國內起碼過億啦，係啦，重真係。我如果有張毅聰嗰啲毅力咧，我再約女啊，我再約女係啦，我剩翻啲肉做約女。因為你之前咧即係都有提到話成龍大哥啲事啦，咁好似呢排最近咧成龍大哥又翻咗一啲舊片出嚟，俾人話即係話佢係笑呢個李小龍啊，你自己有冇睇到啊？唉，呢啲事冇嘅，個個都有權可以喺網上話噶嘛。咁啊，你有一段片俾人哋剪咗，咁人哋咪個個都係咁以乜都講句咯。咁啊，有時啲嘢太過分咯，我又覺得，即係我嘅心意又唔係咁樣，但係無啦啦又俾人哋講到咁樣，所以到依家我都唔知講乜好。即係你意思講嗰啲即係説話之前嗰段訪問，可能有啲嘢俾人誤會咗，係咪曲解咗啊？係啊。沉默。不説話，陪伴你左右。講咗就算數啦，費事。